等等，再嚟過。好，好嗱，今日咧就同大家講都係一啲新產品，因為咧最近咧可能夏天啦，咁啊夏天咧都好多人咧就即係多咗運動啊，多咗行山啊，多咗好多啲嘅戶外活動。咁佢哋咧好多時咧都會問嘅，啊，想食多啲嘢咧，係關於啲關節啊，或者補下鈣啊，有力啲啊，咁好多時咧都問我，咦，你公司會唔會有呢個產品㗎？咁，正正咧，我哋神馬咧就出咗一個叫奶酪鈣。咁我有少少印象咧，禮拜一Michelle 都好似有講呢個嘅，不過唔緊要，大家又可以當即係重溫咁樣啦，咁等我睇下先，我睇下有冇得放大？咦，又唔係呢個，誒，因為呢部電腦幾新咧，我都未係好熟啊，等等啊。誒好嗱，咁呢一個嚟講咧，係叫做奶酪鈣咁佢咧係喺奶裏邊咧提取嘅鈣嘅，咁同出邊咧，不如講下啲優勢啦。咁呢個咧，我都係喺後台咧播出嚟嘅吓。咁咧鈣對我哋有咩好咧？其實除咗骨骼啦、兒童發育啦、誒、啲關節軟骨啦，鈣仲可以幫助入睡嘅，譬如瞓覺啦、失眠啦。仲有鈣咧可以幫我哋平衡身體嘅酸鹼度啦。咁好多時點解佢會平衡我哋嘅酸鹼度咧？就係我哋有時飲食作息因為我哋咧通常夜瞓咧，身體就會偏酸。咁身體偏酸咧，就會喺我哋身體度攞個鈣出嚟咧，就會平衡翻我哋身體嗰個酸同鹼因為我哋身體個機制咧係唔會俾身體一路酸一路酸一路酸嘅。咁大家都知啦，酸性體質就等於咩啊？係癌症嘅體質。咁所以我哋咧好多時咧，我哋都唔好令到自己咧長期處於一個偏酸嘅狀態。咁我哋身體有個機制咧，就能夠將個鈣喺你個骨度攞個鈣出嚟，而平衡翻我哋身體嗰個酸鹼度。咁所以鈣咧係好重要嘅。咁亦都有啲人講啦，乜唔係35歲我哋就吸收唔到鈣嘅咩？咁係嘅，我哋咧係35歲咧打後係吸收唔到噶啦。但係我哋每日都仲要需要鈣，所以我哋身體吸收唔到，我哋食落去俾我哋身體去用咯。但係我哋如果連鈣都唔食嘅話，我哋身體點啊？喺個骨度攞出嚟咯，你明白啊？所以咧，鈣咧對於男又好，女又好，係特別需要嘅。咁而好多時咧都會聽到咧，好多時係女性需要多啲喎。點解咧？因為我哋女性有經期咁每個月嘅月事咧，我哋會流失嘅嚇。除咗啲我哋叫排肝毒啦，身體嘅好似換血咁啦咁喺個過程咧，亦都會流失咗啲鈣。咁所以我哋女性咧需要補鈣嘅情況係比男性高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誒我哋女士除咗經期之外咧，好多時都會經過懷孕啦咁有啲孕婦咧成日講大家都有機會聽到嘅。誒、生咗個 BB 就冇咗一隻牙。
嗰個係我舅母嚟嘅，佢生一個仔冇咗隻牙，生第二個仔又冇咗隻牙，生第嘅三個仔又冇咗隻牙，咁因為咧 BB 咧都會搶鈣嘅，咁所以誒、女性孕婦亦都係需要鈣，咁所以你會覺得咧，鈣喺女性嚟講咧，俾人感覺咧係特別多啊，需要得多啊，咁有時仲有一啲人咧係需要鈣係咩咧？唔曬太陽。因為咧曬太陽有維他命 D，維他命 D 咧係幫助鈣嘅吸收嘅。但係而家啲人咧就話驚曬太陽又有雀斑啊，曬得多咧出汗出得多有汗腺啊，跟住咧曬得多咧啲皮膚又粗糙啊咁樣。咁所以誒嗰類嘅朋友咧，亦都需要補鈣嘅喎。所以鈣咧係喺我哋生命中咧，其實係好重要嘅。即係除咗話關節啊、骨骼啊咁樣嚇，誒點解會幫助到瞓覺咧？如果大家難入睡，又或者係半夜突然間瞓瞓下醒咗，好精神，就不妨咧即刻食2粒鈣坐十零分鐘咧，你瞓翻落床咧就好容易咧入睡嘅。原因係咩咧？因為鈣咧有鎮靜神經啊，有安神啊，咁所以咧夜晚食鈣嘅人咧就可以幫到佢容易係入睡嘅。咁後台都有一啲圖嘅，我睇下先，放大俾大家睇。嗱，咁佢呢度都寫嘅，隨住年紀咧，嗰個鈣咧係容易咧會一路流失所以去到年長，好多長者咧都會見揸拐杖冇力嗰啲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咧都係適當時候咧，係補充翻呢個鈣。咁佢呢個寫嘅係天然嘅乳鈣雙維協同技術。咁呢個意思係咩咧？咁我哋呢個鈣咧，其實唔單止淨係鈣啊，我哋係複方嚟嘅。佢裏邊咧包括咗有鎂啦，大家都成日聽到嘅鈣鎂鈣鎂。咁結合亦都係幫助鈣嘅吸收嘅。咁另外有啲啦，譬如咧就係講啦，冇曬太陽嘅人食維他命 D 咧都係幫助鈣嘅吸收嘅。咁佢有磷啦咁就有磷有鎂有 D 有鈣，咁所以咧佢呢一個我哋叫複方。配合咧係容易俾人體去吸收嘅喎，咁同埋咧佢一個係無糖嘅配方，點解要強調無糖嘅配方咧？因為有時其實糖甜嘢我哋食落身體，亦都會導致身體偏酸，身體偏酸就會導致我哋身體嗰個鈣去中和我哋身體酸鹼度，從而我哋鈣流失嘅咁所以佢呢一個咧，去強調係無糖嘅配方，糖尿病人都可以食嘅咁佢呢個一樽小朋友發育期係可以食嘅，因為我都嗰陣時遇過一啲小朋友咧係唔係好識高咁我都鼓勵佢食鈣嘅。嗱，呢度第二幅圖就係懷孕嘅媽媽啦。男士食咗咧會精神啦，坐得耐都唔會腰酸背痛啦，老人家更加啦咁樣，咁所以佢呢個鈣係可以舒緩翻我哋關節嘅唔舒服啦，係有修補軟骨受損啦，同埋可以潤滑我哋嗰個關節，令到關節嘅靈活嘅，咁所以我呢個嚟講咧係超級抵食。咁佢呢個係 FDA 產品嚟嘅，美國產品咁建議咧每日2粒咁就夠噶啦，咁就唔需要食得太多嘅。咁佢亦都咧有寫嘅
咁佢話如果係10歲及以上嘅兒童，每日一次，每次就2粒，咁如果即係細啲嘅4至9歲咧，每日一次，每次1粒，咁大人咧就可以加量2片啦，每日2次，每次2粒咁樣，即係早晚啦。咁各2粒，咁所以呢個鈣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鈣。咁我身邊有人食咗咧，都發覺咁我哋呢一隻鈣咧，好快覺得係有力咗啊，覺得個人行路有力咗，個人冇咁攰咁不妨咧，大家記得訂嚟試咯喎，呢一個。好啦，咁講完鈣之後咧。咁我就等我開另外一個 PowerPoint 睇下先。我通常開定嘅。嗱，跟住咧就講呢個SOD 蟲草我最中意呢一個嘅。嗱，我哋咧就有一個純 SOD 嘅，有一個咧係 SOD 蟲草。咁佢個名咧叫蟲草清肺膠囊咁，但係我點解會叫佢 SOD 咧？如果大家有睇過後台咧，就會見到啦，蟲草 SOD 清肺膠囊。你諗下，蟲草滋陰補腎補肺養陰捱夜嘅人咧，最好咧就係食蟲草。其實蟲草係好貴啊，蟲草最高嗰陣時差唔多接近2萬蚊先得個1兩咁而家你直情呢一個係一個科研提取，咁我梗係食啲科研㗎啦，直接食蟲草，佢裏邊最有效嘅蟲草素嗰啲咁嘅成分。咁好啦，咁一路講下呢個蟲草 SOD 啦。咁點解會清肺咧？因為蟲草係補肺、補腎、養陰。好多時大家都會聽到養陰，養陰係咩嚟嘅咧？咁養陰咧，其實係我哋中醫嚟講，人有分陰同陽當你夜瞓嗰陣時咧，你發覺譬如有啲人打通宵麻將。哇！打完之後眼又乾，口又渴，飲極水都好似唔係好得嘅咁樣點解會係咁咧？咁因為夜晚咧係上火我哋叫上火咁就容易產生呢個陰虛個情況所以咧大家咧盡量都唔好咁夜瞓。好啦，咁蟲草就養陰，養翻陰。你就唔會成日口渴眼澀你會發覺飲水都冇咁容易轉頭有口乾咁所以蟲草係一個非常之滋陰嘅嘢咁佢另外嚟講咧，佢係入行肺經嘅，所以蟲草咧係補肺同埋補腎嘅。好啦。咁後台都好多啲名啦，咁可以同大家講下嗱。咁佢呢度寫獨家超強配方組合，蟲草菌絲體 TCM77。其實 CTM77係咩嚟嘅咧？大家喺坊間咧成日聽廣告咧，都聽過 CS4 係咪啊？CS4 蟲草其實即是蟲草菌絲體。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咁佢再配合埋 SOD 咧中文叫超氧化歧化酶啦，係一個酵素嚟噶啦，咁陸續一陣間我就會解釋。咁佢呢個產品嚟講咧，佢呢度寫啦，提升免疫力啦，調節氣血啦，記住點解你見唔見到佢打都係寫調和氣血，氣血啲人成日話，我食當歸補血，但係如果你氣唔夠咧，你食嚟食去咧都補唔到血嘅，所以你要記住氣血養咗個氣，你先可以養到個血咁所以蟲草正正係養咗你個氣，自然你就可以養到你嘅血咁就修復細胞啦咁樣。
好啦，咁其實都有啲人都會諗嘅 CF4啊，或者呢個 TCM77啊，呢個係咩嚟嘅咧？原來係蝙蝠蛾一啲嘅霉菌啊，嚇，咁佢係咧寄生於響一啲嘅蝙蝠蛾嗰啲幼蟲裏邊嗰個真菌。一啲嘅複合體，咁佢咧提取佢出嚟咧係攞嚟培植嘅咁所以咧佢呢啲通常喺邊度地方先有咧？西藏啦、青海啦、四川啦咁。不過最出名咧，通常都係喺西藏咁佢生喺啲高原地帶嘅咁所以如果你真正喺西藏嗰啲咧，哇！而家真係炒到好貴。好啦，咁佢嘅活性成分，佢裏邊咧好多，最主要咧就係合金類化合物同埋蟲草多糖體。咁啊，通常咧我就會講蟲草多糖體比較多啲嘅，多糖體係增強免疫力噶嘛咁同埋佢係誒提升我哋成個人嗰個精神啊、能量啦。調節免疫系統啦，就幫助我哋造血嘅功能啦，抗腫瘤、抗氧化啦，咁樣咁而另外嗰個核苷啊，有咩用咧？調節神經嘅傳遞啦，腎上腺嘅分泌啦，所以點解我話食蟲草可以補腎就係咁解啦調節嗰個腎上腺嘅分泌，改善我哋嘅血液循環啦，咁樣好啦。咁佢裏邊亦都有甘露醇同埋氨基酸咁甘露醇有咩咧？降低我哋嗰個腦內壓，促進我哋個新陳代謝啦，係一個天然嘅抗生素，同埋減低咧血栓嘅，即係唔好有我哋啲血管裏邊嗰啲阻塞咁所以佢係能夠咧促進我哋嘅循環。咁氨基酸咧係營養素啦，補充翻我哋身體人體所需要嘅營養素啦。好啦，咁嗱，佢呢度寫㗎營養素咩？有精氨酸啦，有天梅冬胺，咁呢啲咧係提升我哋嗰個精神啊、能量有谷氨酸啊咁樣。好啦。咁跟住咧，蟲草原來佢裏邊咧，亦都有豐富微量元素嘅咁你睇到啦，有鉀、有鈣、有鈉、有鎂、有鋁、有鐵、有鋅有鋅即係增強免疫力嗰啲咁咁促進我哋個免疫反應。咁所以你諗下啦，食蟲草亦都有豐富嘅微量元素仲有超氧化歧化酶，即係 SOD，抗除我哋嘅自由基。好啦，咁我哋成個過程咧，都係即係用一啲高端嘅技術啦，去提取啦、保存啦嗰啲咁樣咁所以嗰個質量係比你就咁食一條蟲草咧係會更加顯著嘅因為佢係複方啊嘛。好啦，咁另外嚟講咧，嗱佢全部咧有晒啲國家認證標準有好多唔同嘅獨家嘅發酵技術認證標準嗰啲咁樣。好啦，咁重點咧呢啲就啲測試嗰啲，大家可以翻去睇下啦咁佢呢個咧就最主要係一啲提升個免疫力嗰個對應表俾大家睇咁即係食咗呢一個嘅蟲草 SOD 嗰個效果係更加提升嘅即係 CD4嘅 T 細胞同埋CD8嘅 T 細胞嗰個對應咧，係你睇紅色實驗室裏邊係高好多倍嘅咁呢個咧就呢啲就全部係化驗認證嗰啲咁樣重點咧，佢係幫到我哋增強我哋，譬如有啲人氣管敏感你可以推介俾佢咁因為提升
肺功能、腎功能啊嘛，同埋減低嗰個自由基啊嘛。咁我身邊有啲人咧，真係嘅，無論冬天又好，夏天又好，佢氣管咧都好容易敏感。冇辦法，因為佢個工作關係，好容易吸一啲化學物質啊，而引發佢嗰個氣管敏感。咁我就建議佢食呢個 SOD，因為化學物質咧會產生大量嘅自由基咧，會破壞我哋個身體細胞。咁而我哋呢一個蟲草加埋呢個 SOD 嚟講咧，係減低我哋一個叫氧化應激嘅過程。咩叫氧化應激咧？就係一個蘋果你切開佢會生鏽。我哋人體個細胞都係嘅，咁我吸入一氧係產生大量自由基，喺個過程裏邊咧，就會令到你嗰個正負離子唔平衡，咁從而咧佢就混亂，就會攻擊我哋個細胞。咁所以我哋咧經常咧係會被呢個自由基去破壞嘅。誒食物污染啊、空氣污染啊、水質污染啊，呢啲咧全部都會咧受到自由基破壞。咁而正正 SOD 咧就可以將呢個自由基去中和。咁從而咧咁你個身體就有修復嘅能力。你想象下點解咧？我做咗23年嘅營養調理。咁因為中醫用中藥，西醫用西藥，咁我哋做營養係用咩咧？就係用保健品，用科研，用天然嘅嘢。我哋每一個病咗啦嘅細胞啦，或者一啲器官受到破壞，係可以逆轉嘅。當你去衰退嘅時間，你係俾個營養修復嘅時間係快過你衰退嘅時間咧，其實個病情咧係可以修復同埋逆轉嘅。咁所以當你食到要我哋叫一般個樽寫嗰啲咧，就係保健。但係如果我哋食到係要改善嘅，我哋叫改善份量，基本起碼最少比樽寫嗰啲咧係多1倍至2倍嘅。咁所以有啲人話個樽唔係寫咁多喎，要食咁多。我係啊，因為個樽係就咁拎出嚟賣，冇人講，咁所以響任何一間廠都係咁噶啦。個樽寫嗰個咧係基本份量嚟嘅。就唔擔心話你食咗呢個基本份量，身體有啲咩好轉反應啊，有啲咩通常咧食咗都係有改善有進步，但係你會發覺就會停留嘅。咦？點解唔能夠去到即係好似改善？因為個量唔夠，個量唔夠咧，你就唔能夠去到咧係改善嘅。但係個樽寫嗰個咧，只係一個，因為唔會有人跟進啊嘛，冇得問啊，你打去廠都唔會有人答你㗎。咁所以咧個樽寫嗰個保健份量，保健份量咧，你食落去初期係好似見效，後期啲人成日以為係食純咗，係錯嘅，唔係食純咗，係唔夠份量再更新你個細胞。咁所以大家咧要注意啦。咁氣管敏感啊，容易咳、容易傷風感冒啊，或者係個氣唔夠啊，成日好攰冇精神啊，咁呢個 SOD 蟲草咧係非常之幫到大家嘅。咁佢呢度都寫啦，抗氧化、清除自由基啦，修復DNA 啦，增強免疫力啦，調節呢個腺體啦，預防各種嘅慢性疾病。就係去加埋呢個 SOD 落去個蟲草，更加令個蟲草發揮佢嘅功效係更加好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咁佢呢度寫啦，建議1日2粒啦。咁呢個都係睇你嗰個身體狀況嘅。咁譬如我嗰個朋友氣管敏感咧，我就建議佢早2粒晚2粒。但係如果你純粹係我當調理下嘅啫，我又好有興趣食蟲草嘅，咁你咪1日2粒當保健咯。啊，咁呢個咧就係非常之贊成咧，大家去食嘅。好啦。
咁跟住咧，睇下先，我就想同大家講西納平。其實咧，我開定晒嘅，不過唔知點解啲 file 全部跳晒。好，我搵翻個西納平出嚟先。嗱，呢個係咩咧？呢個誒，好靚嘅，而家變咗呢個樣。嗱，放大個公仔俾大家睇。咁見到一個公仔咧，就講關節吓，關節痛、肌肉痛、頭痛。咁呢一樽西納平咧，就專係針對咧痛症同埋有修補神經線啦、修補細胞嘅。咁佢呢度講咧，嗱，先先咧，就會解釋咧點解會身體會有痛症出現嘅咧？譬如撞親咪會痛咯，係咪啊？嚇，有時咧係有啲精神咧一啲嘅情緒都會影響頭痛㗎喎。例如咩咧？誒、你見呢度都寫㗎後台，失去親人咁呢啲咧會產生抑鬱啦，同埋傷心啦，都會有痛㗎喎，有心痛啊、頭痛啊咁，千祈唔好睇少呢啲咁嘅痛。好似有個明星誒武俠劇咩強啊，佢太太就係啦，傷心過度猝死咗咁，所以咧唔好睇少呢啲咁嘅痛吓。即係響日本做過一個實驗嘅，好多老人家咧都話：哎呀，關節痛啊，呢度痛啊，嗰度痛啊，食極咧都唔止唔到痛啊，醫極都醫唔好啊，做物理治療啊、針灸啊，乜都唔得。咁佢哋咧就做咗一啲嘅實驗，一邊咧就俾藥，一批老人家咧就俾佢哋叫安慰劑啊，即係求其一啲維他命咁俾佢食嘅啫。咁咧發覺個報告翻嚟咧，食維他命嗰啲咧，嗰啲安慰劑咧，咁啊，嗰班人話：嗰隻藥好好啊，冇事啊，唔痛啦咁。其實到最後咧，係嗰隻係啲普通嘅維他命，唔係一啲咩特別嘅維他命，亦都唔係一啲止痛嘅維他命所以我哋佢哋叫安慰劑又唔會令到佢哋食得有啲咩問題嘅咁，所以咧，其實原來痛咧好多都係同精神上有關嘅未必真係痛嘅咁佢呢度解釋啦，痛嘅原因有受損啦，或者係感染啊、紅腫啊，嗱，缺血同埋緊咗，即係話咧，原來你係血管堵塞中醫講不通則痛，即係話你啲嘢阻塞咗就會痛，唔通啊嘛。咁原來另外咧，當你營養唔到咧都會痛噶喎。營養唔到個細胞不停發炎咁啊會紅腫，咁亦都會產生痛症，所以通但係你營養唔到，但係你唔通亦都會痛嚴重去到癌症腫瘤啦，甚至有啲心理嘅問題啦，都會影響緊張。Janet 老師收得唔好啊，聽得唔清楚啊。收得唔好啊？係啊，好窒啊，咦，冇喐過冇人出聲嘅。喎，係咩？而家得唔得啊？而家得唔得啊？而家好冇啲啊？哇，收到好靚喎！聽得好好我呢啊，邊收得好清楚喎，冇聽得好清楚啊，繼續啊。哦，聽得好清楚，係啦，因為我喺屋企用電腦 哦。WiFi，咁啊，應該我又冇走嚟走去。好清楚 OK 啊，OK 唔緊要，繼，OK，續。咁咧就譬如胃痛，譬如緊張啦，呢啲咪一啲生理因素咯，壓力啦、緊張啦，咁啊胃痛、頭痛呢啲咪一樣痛咯。
甚至有啲係血壓太高都會痛噶嘛，所以咧痛咧有心理嘅，有啲真係物質嘅，有啲咧係皮膚潰瘍嚇，咁深層啲咧有啲係筋膜痛譬如你血濡養唔到你條筋，咁你條筋咧好容易硬化，咁你條筋硬化唔夠柔軟嘅，你個伸展唔到，你亦都會痛㗎喎，咁所以點解我哋得閒又要揾人按摩推拿，就係有呢個優勢啦，等啲血氣咧可以行翻落去，咁下面寫咧，其實痛有幾多級西醫會俾啲咩嘅止痛藥你。甚至咧，可能有啲止痛藥咧，係會有埋一啲嘅焦慮嗰啲咁樣。咁呢一段咧，我就唔解釋啦，因為呢啲咧都係講緊西藥點樣去處理嗰啲痛症同埋西藥嗰啲咁嘅副作用因為有時咧嗰啲副作用咧會令到你嘔啦。有啲咧會令到你耳鳴啦，或者有一啲器官嘅衰退啦，甚至有啲會覺得好似興微燒嗰啲咁樣咁所以咧藥呢啲係藥嘅副作用咁好啦，咁講翻我哋個西立瓶點解咁好，可以咧幫到我哋身體？原來天然嘅嘢都可以幫到我哋減輕痛咗啦，修復細胞。重點咧一定係西醫咧就係治標唔治本，因為佢嘅止痛藥阻擋咗你個腦接收你嗰個患處，等你冇嗰個信息，你就以為唔痛。咁呢一個咪係到自己個細胞咯咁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咧，就嗰次我係蹬親條腰骨，係啦，咁咧我就食咗止痛藥，真係唔痛喎。我發覺行路咧，因為你痛行路就會細步啲啊嘛，你唔痛咪正常咁行啦，行大步啲，哇！一行大步啲扯住條筋，咁我知，根本嗰個患處係未好，只不過佢阻住咗你唔斷咗你嗰個回路，唔等你覺得有痛但係你唔覺得痛咧，你就好容易咧自己個患處唔記得咗咧，好容易整親咁所以咧嗱，呢個西立瓶咧係天然嘅鎮痛劑，嗱佢呢度都寫咗噶啦針對咩肌肉關節痛修復組織炎症啦，備滿中樞神經系統嗰個疼痛嘅信號傳遞咁其實都係一樣嘅。我話俾大家聽咧，藥係點嚟啊？藥咧其實係模仿一啲嘅天然嘅草本，然之後喺實驗室裏邊，根據嗰個草本嘅一個分子結構，就製造咗藥出嚟咁所以咧，藥都係模仿天然植物去裏邊嗰個功效，但係藥咧就有藥嘅副作用天然嘅嘢咧就冇副作用嘅咁去呢度嚟講咧，可以解除疼痛嘅效果啦。咁佢全部咧係植物嘅，就冇亦都冇依賴性。有啲人會覺得，咦，長期食會唔會有依賴性？西藥咧就會嘅。西藥你食一粒唔得，痛再食兩粒唔得，再痛食三粒因為西藥一日可以食最多8粒止痛藥咁咧就超過8粒咧就唔得噶啦，就會佢嗰度寫又對於腎臟肝臟會有影響，其實就唔8粒都損傷噶啦，不過咧就冇咁嚴重咁解嘅啫好啦，嗱咁西立瓶呢一個咁咧就佢本身係
嗱，下面呢度咧都寫噶啦。改善我哋嗰個血液循環啦，讓我哋咧全身嘅肌肉放鬆啦。你諗下，痛你啲肌肉就會揦緊嘅，你越緊就要越痛，越痛就會越緊嚇。咁你留意有啲人咧成日周身痛嗰啲去推拿按摩咧，哇！嗰個按摩師會話：哇！你啲石頭嚟㗎嚇，就係因為痛啊揦緊，啲肌肉一揦緊，啲血唔到你啲肌肉就唔鬆弛。唔鬆弛再痛，一路痛就一路揦緊嚇，咁所以咧其實冇嘢舒緩痛症咧，亦都係唔係一件好事嚇，因為你唔食藥假設你乜都唔識啦，淨係識得食止痛藥嘅啫咁嚇，咁你食嗰個止痛藥嚇舒緩，你個肌肉咪冇咁緊咯，你個痛咧就可以延緩咯嚇，咁但係如果你有啲人咧，乜都唔食嘅，即係由得佢痛啦咁你個肌肉咧就會越嚟越緊，越嚟越緊，越嚟越緊嚇，都係一個解決唔到嘅方法嚟嘅，所以一定咧唔食藥都要食翻一啲咧營養補充咧，係舒緩翻你呢個肌肉痛嚇，正正咧即係張韓老闆研究呢一個西立平啦，係一個天大嘅福音。我話俾你聽，淨係講痛㗎，你淨係賣一支嘢咋，你都會發達啊！幾多人咧？呢度痛，呢度痛，嗰度痛啊，大把啊，乜痛都得啊！嚇嗱，佢能夠咧阻止我哋痛症嘅信號啦，舒緩身體各種嘅痛啦，幫助組織愈合啦。嗱，因為佢有修復噶嘛，佢唔係淨係斷你嗰個信號啫嘛。止痛藥斷你信號，佢唔會修補嘅。促進血液循環啦，嗱，重點咧就係會令到你肌肉放鬆，咁你肌肉放鬆，你血道就可以修補，嗱，加速身體嘅修復嗰個能力啦，咁樣咁佢有咩咧？嗱，徐長興咁呢啲咧有止痛啊、止咳啊、去水腫啊，有活血化瘀啊，提高鎮痛嗰個功效嘅咁舒緩咧，譬如咩痛咧？關節痛、傷口痛、牙痛、神經痛咁好似我最近啦，最近咧其實表徵咧，我係似生蛇嘅。啲人話生蛇好痛，咁咧我又冇咩點特別痛喎，但係表徵又似喎，即係生蛇皮膚表面一堆堆咁嘅水泡仔咁好似有條路咁樣出嘅咁亦都係沿住神經痛，咁我又好似沿住啲經絡咁痛。咁但係咧，我第一時間，因為咧我就都齊貨嘅我自己咁當然我梗係嗱嗱聲食呢個西立平啦咁我一日食到6粒咁早222咁樣分開唔同時間咁食咯咁所以我又覺得我嗰個痛又唔係啲人講到話哇生蛇痛到火燒咁，我又冇喎。我只不過係感覺好似人哋冬天冇搽 lotion 咁咧啲皮膚好乾裂，咁嗰種感覺嘅啫喎咁所以我大約呢個感覺都係講緊2日3日咁就已經冇咗啦。咁另外佢呢度嚟講咧，能夠驅除風寒血瘀啦，而導致嘅痛啦。嗱，有濕疹、風疹、患癬嘅皮膚痕癢啦，咁佢咧另外仲有咩咧？薑活啦，咁呢啲咧全部都係消炎、鎮痛、驅寒，通常咧身體寒濕、血氣唔通，先至容易引起好多唔同嘅痛症嘅啫。咁呢個薑活咧有助於血液循環啦，心腦血管嘅保養啦，延緩索活血行氣止痛咁全部呢啲咧都有消炎鎮痛嘅功效化瘀啦消除延緩我哋缺血
即係頭先講嘛，當你缺血、營養唔到，都會令到你身體某一啲嘅細胞嗰個疼痛噶嘛。你缺血冇營養，咪發炎咯，啲菌咪匿埋喺度搞你咯嚇。譬如用於一啲嘅胸悶啊、閉經啊，即係經期、即係更年期啊、跌傷啊、腫痛啊，呢啲都可以嘅嚇。咁啊，亦都仲有薑黃喎，薑黃大家都成日聽啦消炎啦、預防心臟病啦、關節炎啦。因為咧，其實坊間好多科學家研究咧，薑黃咧係攞嚟係提升我哋軟骨組織嘅修復。會令到我哋軟骨增生嘅就係薑黃啦，咁去舒緩我哋個關節嘅炎症啦，甚至去到類風濕關節炎啦咁樣咁癌症痛都係有幫助嘅。咁呢一隻產品咧，真係咩痛都得噶啦，胃痛、膊頭痛、背脊痛、肌肉痛。經痛神經線痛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產品咁所以咧即係借啲意啦。咁我身體因為蛇又好，唔係蛇又好出疹又好，咁真係都大量保健品咧去修復啊因為我都有揾阿 Vicky 做下啲經絡噶嘛，即係呢啲嘢咧一定係，因為我睇過我嘅症狀咧係乾熱同埋內濕引起嘅咁所以咧大量營養咧我都要通噶嘛咁所以我就 book 阿 Vicky 嘅時間嚟同我真係要執一執因為營養又要。外在嚟講咧，幫我去通處理咧，係都需要嘅咁所以咧，大家知道有呢一隻西立平咧咁正咧，嗱身邊嘅人咧一定大把有，乜痛都有嘅，你就推介俾佢啦咁因為我見時間咧去到10:17咁我知道咧公司咧CO Candy 咧好似有好消息宣布。咁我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咁下個星期咧就再講其他產品同埋分享點樣用，有咩效果俾大家聽。好多謝，咁時間交翻俾阿冰姐。哇，聽到好入神啊！我哋咧要揾西立平咧睇門口係咪啊？一定止痛啊，要牙痛係啊，好多痛噶嘛真係。咁呢個西立平又要睇門口益清普又要睇門口，哇，抗生素，所以咧我哋公司大把產品啊，係嘛？咁好多謝阿鄭叻老師同我哋分享啦。咁我而家咧就請阿 Candy 出嚟同我哋張航同我哋分享好消息。好多謝Janet 啦，大家係咪覺得聽唔夠啊？好想佢繼續講，咁精彩係嘛？喂，有冇表示各位？係啦，要表示噶，真係。Janet 咁付出你送咩俾佢啊？鮮花、玫瑰花、香吻，好大愛噶，好多個心心，手指公，心心玫瑰花，係啦，公司產品樣樣都正，係啦，好多好多個心係啦，好係啦，咁懂得感恩之心真係好緊要張航都係張航都即係經常咧都係懷住咧感恩之心頭先咧聽到 Janet 講到咧，我哋嗰個產品咧蟲草 SOD 咧，佢其中有一個認證嘅，咁有個認證咧就叫做 TQF 認證，呢個大家可能會比較陌生啲咁我就揾咗套片或者 Janet 講都得嘅，唔好睇嗰條片都得嘅。TQF 認證即係代表乜嘢嘢咧？咁樣
因為大家睇下個宣傳片好嘛？TQF 認證啦，等大家印象深刻啲吓，俾阿 Janet 唞一唞先。咁你會知道，哎呀，原來我哋嘅產品咁有權威喎。好，微笑标章，而 TQF 标章的转型是为了忙碌的都市人一般都会在超商或网上购买食品，但要如何买到吃得安心的产品呢？当然是要选择有 TQF 验证标章的产品。很多人可能不知道 ，TQF 标章的前身就是以前大家耳熟能详的食品 GMP 微笑标章，而 TQF 标章的转型是为了与国际标准接轨。TQF 验证是完整的食品安全及品质管理系统。TQF 协会授权第三方专业的验证机构执行验证，并委托国际认证机构进行认证及监督管理。TQF 验证对食品工厂的要求分为基本卫生管理的 GMP、食安风险管理的 HACCP、订定食安管理制度的 FSM 及食品品质管理的 QM。GMP 在食品工厂能有效执行的关键是员工的良好卫生作业行为，因为有良好的卫生作业，才能生产良好的产品。HACCP 是食品工厂维护食安的核心，利用危害分析技术寻找管制重点，精确监控制程中的重要步骤，有效降低食品安全危害的风险。FSM 显示了经营者制造安全食品的决心及政策。最后 ，QM 则是食品工厂对消费者提供产品品质规格的承诺。而通过 TQF 验证，可以满足优良食品的管理要求，且其稽核过程公正可观。优良的食品需要同时兼顾食品安全及品质管理。忙碌的现代人会选择附近的超商或是线上购物，而聪明的现代人则会依赖专业客观的 TQF 验证来快速选择优良产品。所以，聪明的你，请认明 TQF 验证标章，选购 TQF 优良食品。好，係啦，咁啊，即係宣傳片咧，關於 TQF 咧就係，咦，閂咗咪先，有干擾喎。好，我識咗你啦吓。咁咧，呢個 TQF 認證咧就係大家熟悉嘅 GMP 嘅認證嘅升級版，更加對接國際嘅。咁佢嘅驗證咧，佢係屬於第三方驗證啦。佢嘅即係保障範圍咧，包括係由原材料嘅驗收啦、生產嘅製造啦、個儲存運輸都會監督嘅，去到最終嘅產品啦。咁亦都係佢有一個工廠生產嗰個管理嘅，包括咧就係佢嗰個環境嘅設備啦，嗰啲工作人員嘅衛生咧。頭先你見到咧，佢要洗手啦，係嘛，着防衛嘅衣服啦嚇，仲有教育嘅訓練啦，同埋咧管理嘅程序嘅。咁所以喺呢件事咧，我哋睇到我哋神馬商城嘅產品咧，係咪更加對接國際啊？尤其咧呢個 TGF 咧喺台灣啦、東南亞咧係即係備受呢個即係權威嘅。咁頭先咧 Janet 咧都有即係演示出嚟啦，就係呢個蟲草 SOD 咧都有個哈拉認證嘅。咁上次會議我哋講過啦，都係安心食品嘅，所以大家對我哋公司嘅產品咧信心係咪更加大啊？係咪更加安心啊？咁我諗起咧嗰個奶酪鈣咧市場真係好大啊！其實咧有好多人咧係即係飲唔到奶嘅，好似我咁咯，我飲奶咧會作嘔啦，會肚痛啦，唔舒服啦咁樣樣啊！哇！呢個奶酪鈣咧就可以解決我呢個問題啊！即係唔飲奶，但係佢裏面含有好多好多牛奶喺度，你一日都冇可能飲幾公升嘅牛奶，佢一粒咧就有即係咁多嘅含量喺度，好犀利喎！而SOD 咧，蟲草 SOD 咧，我就好中意就咁嗒嚟食啊！大家有冇試過啊？
好鮮味嘅蟲草味啊！你諗下，每日你去燉蟲草啊，即係你先燉蟲草咧，你都要用唔少時間啦。但係公司而家好方便係咪？你嗒落即係一粒擺喺個口度照或者沖水服用咧，已經係好好啊。另外個西納瓶更加要啦。即係個範圍係好大，所以 Janet 話俾你聽啊，佢俾咗 tips 你啊，你淨係咧呢個西納瓶咧，天然嘅呢個止痛劑咧，都足以令到你咧發達啦。各位，你睇下我哋張航董事長係咪為我哋咧已經係預備咗一個好好嘅，即係非常之多嘅武器俾我哋去打市場，俾我哋咧，即係每個人咧都可以發達㗎。可能將來咧好近嘅將來，你就會話俾人聽啊！你分享話係啊，我就靠西納瓶咧打出一大片嘅市場啊，或者另外一個人咧，劉太就會講話，哎呀，我就靠蟲草咧 SOD 啦，咁樣係嘛？即係我哋每個人咧都可以記住一個產品咧，令到你嗰個生意喺神馬嘅業績咧係即係節節上升嘅。咁啊，多謝阿 Janet 吓，咁啊，剩翻4分鐘嘅時間啦，我哋分享下咧，就係老闆啱啱星期六嘅一啲片段啦。咁啊，大家記得咧，就係佢講到咧，關於苔蘚係嘛，記唔記得啊？佢講苔蘚啊，點樣先要生到啊？就要沉澱一段時間係嘛。即係唔係呢度東走走西走走，你先會即係生到個苔蘚嘅。上個禮拜咧，老闆話咧有苔蘚嘅地方咧就好適宜咧做養生噶。咁我哋繼續聽佢咧呢個企業家咧智慧嘅一啲思維吓。最近有一個高官，一個省級高官。10多年前我們就打過交道，15年前，現在進去了。總體來說，做事情要正直扎實，不要看那些花花草草的，這就是堅持與成功的秘訣。老闆咧就提到咧10幾年前啊有一個高官嘅，佢識㗎吓，咁咧而家就進去啦，即係意思咧就係去咗坐監啦咁啊。咁啊，點解咧？老細佢話咧，做人咧最緊要咧就係要正直啦，同埋咧，即係個心咧唔好諗住即係有好多花花草草即係你唔好三心兩意啊。在這個快速變化、充滿誘惑的時代，有太多人還未在一個行業站穩腳跟，便開始頻繁跳槽，輕易轉行。咁佢話咧，而家即係世界咧瞬息萬變啦。咁就係太多人咧，都係即係咁浮躁喺一個行業咧，佢即係冇扎穩腳跟咧，就輕易咧係轉行啦。就好似頭先我哋話啦，三心兩意，仿佛下一次機會總會更好，但是俗話說得好，滾石不生苔，轉業不生財。即係嗰啲人咧，以為咁佢跳嚟跳去啦，成日跳槽啦，咁樣就會即係令到佢咧發財啊！但係其實唔係咁噶。老闆佢話咧，滾石係即係唔會生呢個苔蘚即係唔會令到佢咧係發財嘅。這句話樸素的蘊含着極深的人生智慧，只有在一個領域精耕細作，持之以恆，才能真正收穫屬於自己的事業與財富。老闆佢話咧，我哋喺一個事業裏面啦，要生根啊，即係意思要扎穩嗰個根基啊，唔好咧即係成日見異思遷咁樣咧有啲人咧就係3天打魚2天就曬網嘅，即係代表啲人咧冇一個堅持嘅心咁呢啲人咧就好難即係會成功嘅。我們經常看到一些人3天打魚2天曬網，做什麼都淺嘗即止，今天做銷售，明天搞金融，後天又學編程，看似眼角開闊，能力全面，實則一事無成。因為每個行業每個領域，它的成功都不是偶然的。所以嗰啲人咧，即係表面上好似今日搞下金融聽日搞下編程好似佢煩都得，結果咧就一事無成啦。
每個行業每個領域咧，佢成功都唔係偶然嘅，唔係咁簡單嘅，需要時間的沉澱，需要時技能的間嘅沉積累，澱啦。更需要在逆境中堅持不懈的毅力。呢句說話大家要記得啦，喺逆境中要有堅持不懈嘅毅力。比方說編程，騰訊從來不招大學生的，更不要說什麼研究生、博士生，他的編程員全是初中生、高中生。那個時候的孩子最大活力、最大想象，過些年他們也不行了。所以你要讀書，讀個碼農出來當個工程師，你想在編程上面有成就，那太難了啊！就係舉例子咧，就係即係好似騰訊嗰啲大嘅公司咧，請嗰啲編程員咧，永遠都唔會請有文憑、大學文憑嗰啲人嘅，反而會請即係細個啲嘅，中學生啊嗰啲吓，即係因為佢哋有活力啊，咁所以咧，如果你話你要讀好多書跟住咧，你喺編程上咧有呢個成就咧，係即係唔容易嘅吓，因為有啲人咧有文憑咧，佢哋個心係更加即係野心會大，佢未必可以堅持喺個行業咧係咁耐。成功從來就不是一蹴而就的，它是堅持不懈的努力結果，是不斷深挖的饋贈。一個人只有在一個崗位上扎下根來，才可能結出碩果累累的枝椏。正如苔蘚只能在靜止不動的石頭上生長，財富與榮耀也只會眷顧那些再次強調啊，即係堅忍堅定嘅重要性啦。就好似台閃咁，我嘅 internet 好似唔係咁穩定啊，聽唔聽到啊？喂，聽到聽到係嘛？好清晰吓，係因為我喺房入邊啊，喺房入邊係啦吓，咁主要嘅思想都係叫我哋鼓勵我哋每個人咧，都係向深度咧係扎根嘅吓。財富的苔蘚就在我的心上生長，因為我就一直相信，科研是第一生產力。呢個咧係好重要、好重要嘅思想啊！老闆話咧，財富嘅苔蘚就喺佢嘅身上面咧係生長。點解咧？因為佢一路都相信科研咧就係第一嘅生產力。咁關於呢個思想咧，我整咗個貼紙咧，擺咗群組，大家可以記住咧，老闆俾你嘅勸勉啊！如果你喺神馬最近你發覺，有啲動搖有啲三心兩意咁樣咧，你可以記住咧，張航俾你嘅呢個鼓勵吓，因為佢最有資格噶啦。沒有終端直達消費者是最佳途徑。神馬點解係好嘅咧？就係因為我哋冇終端即係我哋係直達消費者，所以呢個係最好嘅途徑啊！我們才可以越做越大。今後的東南亞，我們會在開闢新的店鋪，就針對東南亞這個市場。就這個市場呢，不夠發達，這個貧富懸殊大，還有呢，他們的很多產品其實都比較貴。好啦，咁老闆都提到咧，就係未來咧，我哋會擺多啲資源咧喺東南亞啦，喺嗰度生產好多嘢啦。咁東南亞咧，佢評論咧就係即係都係貧富懸殊得比較厲害，咁好多產品咧都係比較貴嘅吓。咁其實咁咧就喺我哋嚟講咧就係一個商機，係咪？人哋貴，我哋喺泰國生產好多日用品擺喺佢哋唔同嘅地點，譬如咧阿冰姐又開一間店啦喺嗰度請嗰啲人咧人工平啊嘛，係咪？開一間店賣呢啲即係日用品嘅，咁加起嚟係咪真係不得了？加埋可能有成千間啊！呢個咪我哋嘅機會啦，係咪？啲嘢又平又好。
回顧歷史與現實，那些成就一番事業的人，無一不在某個領域專注耕耘10年、20年，甚至一生。喬布斯窮盡一生追求極致的產品設計，李嘉誠從塑料花起家，始終扎根實踐，華羅根甘於寂寞，日夜鑽研數學。咁老闆話嗰啲成功嘅人咧，佢哋係要用幾十年甚至係一生咧去專注去扎根嘅。咁佢舉個例子就係蘋果嗰個喬布斯啦，李嘉誠啦嚇，同埋呢個華羅根啦嚇，佢係即係甘於寂寞嚇，日夜咧係鑽研呢個數學咧係即係達到咧好巔峰嘅成就。他們之所以能走到人生高峰，絕非靠所謂的風口和機會，而是腳踏實地，一步一個腳印，靠幹一行、愛一行、專一行的專業精神。反觀那些總想捷徑、總幻想一夜暴富、轉行翻盤，往往最終只會落得半途而廢的履歷。即係成功咧，唔係一朝一夕嘅咁睇翻嗰啲人咧，想一夜暴富啦，即係或者係換其他嘅項目嘅翻盤咁樣咧，呢啲人咧，因為佢哋冇呢個堅毅喺度啦，結果就係會半途而廢佢哋唔會成功嘅。竹籃打水的焦慮，以及越走越迷的前路。人生不是跑馬觀花，而是一場馬拉松。最厲害的，懂得在一個方向積累積蓄，默默耕耘，最後厚積薄發。當然，堅持並不意味着一成不變。咁老闆提到咧，人生就係一場馬拉松嘅賽跑即係你要一路去默默去耕耘然之後咧等待到最後咧，就係有嗰個即係爆發嘅時間咧，成績咧係出嚟嘅嚇。咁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啦，過晒時間啦，37分啦。咁希望張航嘅智慧咧都可以俾你一啲嘅提醒啦。咁後部分咧，老闆都提到咧，我哋跟住落嚟泰國咧就係會同世界最頂尖嘅幹細胞嘅公司咧係合作，咁我哋會即係出品一個即係幹細胞嘅護膚品啦，一個幹細胞嘅面膜啦，咁即係大家咧可以拭目以待啦，對呢件事。好，咁冰姐請宣布我哋今日有啲咩要同大家講。好多謝張航鼓勵我哋啦，不斷研發，令到我哋財富咁係堅毅唔好三心兩意，唔好花心千祈。我哋做項目嘅人千祈唔好花心。冇錯。咁我就預咗，我而家年紀都唔係細嘅啦，所以我一定係跟住張航張航嗰個腦咁發達，哇！令到我哋，佢話百萬富翁唔合格又講嚟啦大家聽下張航講嘅嘢，佢話百萬富翁唔合格，所以我哋咧個個都財富跟住我哋嘅。係冰姐講得好啱噶，其實年紀大，我哋更加要踏實，係咪？即係你跳嚟跳去做嗰個項目，人哋覺得你係乜嘢係嘛？對你嘅尊重咧都會減少啦，係嘛？咁何況咧就係，其實而家好多年青人，佢哋出嚟咧都即係冇乜發財嘅機會嘅，神馬就俾佢呢一個機會。好似今朝我哋華東團隊，你見到好多都好年輕嘅，90後啦、00後啦，呢啲人做得好好噶。喺神馬佢哋係遲過我哋加入，但係好多個已經係封頂嘅。所以問題就係我哋肯唔肯咧，即係一種嘅堅持，一種嘅堅毅，每一日咧都係深耕喺神馬呢度。係咁今日都晏啦。咁記住逢星期3、星期6咧，工作室咧就係教學啦，希望多啲人翻嚟學習啦。咁星期1同星期4咧係 Zoom 啦。咁我亦都邀請咗好多人
好多會員咧參與，同我哋一齊去講公司嗰啲新產品啊，公司嗰啲資料啊，咁樣等我哋多啲收多啲資訊啦。你睇下幾多新產品出，唔開孫咧，我哋一定唔認識噶啦，係係嘛？所以又開孫啊，聽阿陳老師講啊，哇，我哋得着咗好多。係，即係落咁好啦錢落你個袋啊。冇錯，係啊，記住啊，總言之咧，我哋咧盡量嗌多啲人嚟Zoom 啦、聽啦，對自己又健康又好，食得平又健康，哇！嗰個奶酪鈣幾好啊，真係，係啊，所以我哋嗯，我都食緊嘅，我覺得唔錯吓，食咗係好嘅，真係好啦。咁我哋咧聽完之後咧，今日 Janet 咁即係專業嘅分享咧，如果你將佢化成銀紙咧，咁你得着更加大。你會唔會即係有一種覺得咧衝動？聽日咧一擘大眼就同人分享呢3隻產品。我祝你成功哈！哇，就係聽蛹蟲草啊，都好貴啦。係我哋做會員噶147，真係好鬼抵食。係啊，嗰個蟲草味係好鮮美嘅，真係好濃啊！你試下就咁擺喺口度嗒啊，我好中意。非常之好。咁好啦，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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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